日阿 Sam 負責做你嘅 training captain line check，負責 check 你啊嘛。你做 roster 咧？哦 ，Jaden， 因為今日台灣天氣唔好，所以飛台中嗰班機 cancel 咗。咁而家 Sam training captain 嘅 line check 改咗飛高雄嗰班機做。係啊，Tony 係我 check 嘅。哦，咁即係你 check 佢，佢 check 我。有冇問題啊？有。嚇？我驚阿 Captain Tom 咧 check 唔到我啲錯處，咁啊唔知點搞晒啦。OK。Skylar 226, clear to take off, runway 25 left. Clear to take off, runway 25 left. Skylar 226. Ready to take off? Take off. No. Sorry, Captain Cool. Alex 啊，天氣雷達咧係等我哋知道附近有冇 CB， 所以 take off 之前一定要開咗佢，咁我哋上到去就知道咩環境啦嘛。Thank you, Captain Tom. Skylar 226 Captain Cool， 收到消息，台中機場有一機跪低咗喺溫圍，機場都封埋。定啲嚟，我哋而家去高雄，台中只係 alternate airport， 台北都係 available。睇你冇乜嘢 mark 嘅喎。Captain Cool 揸飛機係一個步驟都唔會出錯㗎啦，所以慳好多墨水㗎。點啊 ，Rachel？我入嚟睇 menu，睇大家想食啲乜嘅。睇下。Thank you。阿 Tony 啊，我留咗份牛仔肉俾你啊。啊，點解淨係留俾 Tony 㗎？喂，唔問得咁多㗎，所有 cabin crew 都知我中意食牛仔肉㗎啦。Thank you anyway。Rachel，Kevin 有冇問題啊？有位乘客趕住翻墾丁醫院見佢爸最後一面，佢爸經打咗強心針，希望我哋趕得切。哇！機場去墾丁醫院成2個半鐘，加上咁嘅天氣真係希望趕得切啊！呢個 Sam， 墾丁醫院嗰啲路程你都熟嘅？我哋飛機師嚟㗎，全世界都有朋友㗎嘛。我個掹嘅朋友住嗰度咯，一紮女朋友係嘛？係㗎，一紮㗎，全部咁啱病晒啦。估唔到阿 Sam 都係風流嘅一面喎。唔好意思啊，小姐，麻煩你返回座位扣安全帶啊！我哋15分鐘就降落㗎啦，唔該。小姐，唔該整翻好張台啊，唔該。收翻埋張台唔該。唔該，扣安全帶唔該。我整好張台扣安全帶唔該。唔該，扣翻安全帶。前面有 CB， 我哋可以轉右避開。轉咗。不過轉右。我話咗。Control Skylar 226. Request deviate up to 10 miles to the left due weather. Alex， 你未去過高雄機場，你叻。Gear down。Gear down。Wheel tight, low pressure. Ecam action。Disregard Ecam. I have control. Captain Cool， 條胎爆咗，我哋冇計到 landing distance， 我哋唔知要跑到咁夠長㗎。Disregard. Continue landing. 其實我哋個 brake 同埋轉向系統都可能。Stop. Listen to me. 通知 cabin crew. Prepare emergency landing and brace position. You have control. OK， 知道。各位先生、女士們，我係你哋嘅乘務長。啱啱收到機長嘅通知，我哋飛機將會進行緊急嘅着陸，並指示我哋做好撤離嘅準備。請大家攞出安全嘅須知卡，並留意我哋嘅說明。Alex， 叫大家 brace。Brace, brace, brace. Brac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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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race.
screen. Descend. 70 knots. Ladies and gentlemen, situation under control. Welcome to Taiwan. 我想問你幾個問題。頭先 Alex 啦曾經提出過可以轉去第二個機場嗰度，但係你有冇反應佢啦 ？And then 有冇 follow 呢個 ECAM action 嘅 instruction？And then 亦都冇 go around 喎。你唔會覺得咁樣比較冒險 Well， 因為台中嘅機場有架飛機壞咗啦，咁個 runway 就封鎖咗，我哋就 land 唔到啦。咁至於台北桃園機場，我哋又唔夠有飛喎。咁所以頭先我作出呢個決定係好合理嘅。最後一個問題就想知道爆胎之後你點解會做出咁嘅決定？因為根據呢架飛機嘅重量，佢 land 大概需要1000米，咁而家爆咗胎大概需要2000米啦。大家飛咗咁多年，憑經驗眯埋眼都 land 到啦。高雄09溫微3150米，因為工程短咗1000米至2150米。Captain 估計得真係好準喎，係我 miss 咗太多 step 啫。Captain Tom， 我估唔到你會問我一啲咁低層次嘅問題。是啊。咁多位 pilot。Cabin 咧冇人受傷，我代表咧全機組嘅機組人員同埋乘客，多謝你哋咁多位。Heather， 你多謝 Captain Koo 同埋 Alex 啦，係佢兩個做 landing。OK，thank you，thank you。咁我出去準備埋啲 document 先啦。OK，唔該晒。是啊。Sam， 呢一程機你只係監察機長 line check， 唔係正式嘅 training captain。但係如果你係正式嘅 training captain， 你對 Jaden 正話呢一個 flight 會有啲咩 comment？ 即係如果只係講一句説話 ，You are failed。 Excuse me。係。Captain Tom， 係咪因為咩其他原因你成日都好似針對住我 Captain Koo， 我認識嘅 Captain Tom 咧，無論係對人或者對自己要求都相當嚴謹，所以我唔覺得佢係特別針對你。或者我講多少少，因為呢程係我 Training Captain。喺我嚟講，我覺得機長嘅責任好緊要，唔可能由一個人去決定全部人嘅命運嘅。仲有合作係非常之重要嘅金科玉律 ，keep it in the loop。但我睇唔到，顧機長你呢程飛機你完全冇話俾人聽，你想點，你嘅計劃係點 ，Alex 唔知，佢唔知點樣配合你，所以基於以上種種原因，我覺得你應該係被 fail。我覺得我頭先嘅表現係完美嘅 ，but thanks anyway。Sam， 作為呢程 flight 嘅 training captain， 我完全同意你正話對 Jaden 嘅 comment。Thank you Tony。希望佢真係明白。Follow 北美 TVB Anywhere 嘅官方IG 同 Facebook， 最新藝人活動資訊話你知。